我叫嘉嘉，我嘅音樂啟蒙唔係嚟自維也納，而係嚟自呢把殘舊嘅風扇。喺香港呢座鋼筋森林嘅縫隙入邊，每個人都活得好逼好逼。細個嗰陣，媽咪成日都叫我細聲啲，驚嘈到鄰居。18歲嗰年，我學識咗喺黑暗中發聲。為咗唔嘈醒呢個世界，我唯一嘅錄音室就係我嘅被竇。嗰度好焗，好熱，但係我覺得呢個係我唯一可以大聲呼吸嘅地方。有人問我夢想值幾多錢，我話夢想嘅價值取決於你願意為佢堆積幾多個不眠之夜。我用會計學嘅資產折舊去計算我所剩無幾嘅青春。嗰陣我發現世界好嘈，但只要戴上耳機，我心入邊就有一片海。我從嗰個需要縮住膊頭行路嘅屋企行出嚟，帶走嘅只有呢副想被聽見嘅喉嚨。18歲，大家都喺度填志願表。老師問我想成為醫生、律師定係工程師。我想做一個歌手，唔係為咗企喺紅館接受萬人歡呼，而係成為嗰個喺深夜電台入邊，喺耳機線嘅另一邊接住某個孤獨靈魂嘅人。我想走向嗰種不被定義嘅未來。喺香港，夢想好貴，但我更加怕自己活得太便宜。下一個人生篇章，我正走在拒絕平庸嘅路上。我成為緊一個唔再害怕噪音嘅人。我唔需要全世界都鍾意我，我只需要呢座城市入邊嘅某個人喺聽到我嘅歌嘅時候，可以感覺到原來我並不孤單。